大家好，今日嘅呢部 Tang Equic D16啊，咁呢個叫26寸最抵玩嗰款啊，咁就係底剎嘅油壓底剎啊，咁咧都係 Shimano 嘅變速同埋 Shimano 嘅油剎啊，抵玩款啊，非常之抵玩啊呢個啊，咁樣就係16速嘅啊，26寸，咁重量約14點幾 kg 啊，想折埋嘅尺寸。長係91，闊係75 cm 啊，厚度係44，承重就係約105 kg 啊，海豚型嘅車架啊，非常之靚啊，咁就係用咗呢個前柄就係48、34，咁就非常之抵玩款嘅啦。咁就前撥就係用咗 Micro-C 嘅前撥啊，咁啊抵玩款嘅。後邊就8速嘅波腳啊，就係11、32嘅。咁拎就係Shimano嘅花鼓啊，抵玩款。
26寸，咁啊呢度靚胎嚟㗎 ，Joabi 嘅靜止胎啊，咁樣就係防刺性一流嘅呢個啊，1.5嘅靜止胎啊，最高限係打85啊，一般就打70至80就得㗎啦，啊，咁前邊呢度就係接合咗頭啦，咁樣接埋就慳位嘅啊，半鋁啊，呢邊就膠呢個鋁啊。咁座位就係廳嘅專用座位啦嚇，咁飛人都 OK 嘅嚇。咁佢都係用翻廳嘅呢個設計啦，雙鵝頸嘅設計啊，咁你就可以校啊，最高係呢個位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體積嘅度嚇，咁就係最高嚇，後少少得㗎嚇。如果係女士可以後啲，最高又向前，咁啊男士要快啲就向前啲都得㗎，任意調㗎，呢個又係雙嘅雙鵝頸嘅設計，非常之方便㗎，可以任意調嘅，兩個扣嘅。好，睇個變速效果啊！而家呢個後邊係8速啊，點得到8速啊？一般就780行晒啦嚇，睇下先住，一個個轉啊，見住中間節車上或者落啊。上到一波就係32，就如果唔夠就落落到下邊，咁就輕鬆好多啦。咁呢個係咁就輕鬆好多，34到32啊。咁上完車就上波啊，咁就落翻嚟。好，睇下拎效果啊，一般般啦嚇。呢個係入門級嘅26寸車啊。咁都可以㗎，咁可以換啲靚啲嘅鈴啊，邊個鈴都有啊。好，睇下呢邊，本身就配2個泥板嘅，一般客人都話唔要㗎啦，拆咗啊。好，轉出去睇睇啊。建議就係中間啊，後邊個飛輪。左前右後，然後呢個座管撳到最低，不過都唔使最低過隻餅就得啦。然後呢個 M 字形接法之前講過啦，係呢紅色呢個安全扣向前推，呢個向外拉啊，之後 M 見到咁樣拍晒個頭可以唔接住如果想推咧。咁推地鐵站咧就可以咁樣啦，剎車45度，咁樣就可以推啦慢啲，咁非常之輕鬆噶啦咁然後剎車放低，然後呢個都係頭先呢個扣紅色點安全扣向上推，向外一推咁就開噶啦呢個唔好夾硬推唔係呢啲嘢會斷噶，呢啲安全扣係針。係膠嚟嘅啫然後呢度有個帶箍住，咁就得噶啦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腳踏都可以接埋一鏈嘅裏面一節就得啦。好，睇埋呢邊。
先開個車頭先啊，掹咗呢個，咁樣拍埋就得噶啦。都係 M 字形嘅接法，個轆係向前㗎，咁樣，然後呢度撈緊就搞掂噶啦。坐喺腰間就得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